又有好嘢食啊！你唔好食人哋嗰啲啊，過嚟！你又唔食啊？嚇，蝦又唔食？專食罐頭嘢，新鮮嗰啲啊！新鮮雞嚟嘅喎！哇！條烏蠅食咗一半有多啊！啲熱檔要食啲罐頭。你做乜唔食啊？雞喎，雞柳喎，胡椒。嗯？喂，雞柳喎，睇下。食啦，好香㗎。哎呦，淨係要食味精。哇！食晒啦條烏蠅，照鏡啊！可以入嚟。咁啊，你食埋佢嗰啲啦。兩個口味。你唔好搞人啊！喂，你自己唔食又要搞人，唔俾人食啊！我知你啲衰嘢啊！睺都唔睺，哇！自己食得好快。哇！好中意食啊！仲勁過罐頭嗰啲。係。咁佢唔知你仲點解咁中意食咁樣？